好，大家好 ，Amy 啊，好開心啊！今日嚟到呢個千葉嘅木根津市啊，咁啊一講木根津咧，可能大家都識嘅咧，淨係就會最出名就係做呢個 shopping 係，因為嗰度有個 outlet 係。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喺個海灣附近啊，咁啊都有好多漁船啊泊咗喺度。咁啊前面少少黑色嗰間屋啦，如果大家望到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可以喺度食刺身啦，或者我哋叫做食一啲當係啦嘅地方，好抵食㗎。本地人介紹，我哋啱啱先食完都冇任何嘅遊客。OK， 咁啊難得今年就第一次放假去咗日本係啦，咁啊又係做嘢又係去唞下啦係啦。咁今年就都唔容易啊！一開年最大嘅挑戰就知道自己屋企人確診有呢個癌病係啦。咁啊，跟住都係一個好我哋叫做好突然嘅狀態。咁我有陣時都會諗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呢啲嘅事件係點樣呢？或者點樣去喺自己嗰個心理嘅狀態點樣 handle 會可以好啲呢？係啊，咁我都過去嗰2個星期都即係處理咗嘅手術啦，又安排好咗唔同嘅治療啦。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探訪啊、時間啊，好多其他嘅真正嘅事務處理。咁所以有啲時間咧就可以分享下，其實有啲咩心態上嘅整合，又可以喺今次呢啲嘅狀態趁我自己依家都仲好有精神、好有活力嘅時候咧，又可以拍低俾自己有記錄係。即係當我自己諗啦，其實喺呢啲嘅屋企人患病啦，無論係情緒病啦，啱啱講緊癌病呢啲叫做比較長期嘅病症啦，其實我哋都冇乜可能去有一啲所謂一定解決到嘅方法係啦。咁亦都係一個唔容易嘅位嘅，就係大家都好快咧，我哋嘅腦咧成日都會諗點樣去解決有啲咩最好嘅治療啦，不斷去諗點樣可以處理好呢樣嘢啦。咁但係當我自己喺呢個階段或者經歷緊或者經歷咗一段嘅時候，我就會發現其實最難嘅咧，其實或者最重點嘅 focus 反而唔係幫呢個屋企人去解決佢個身體個病嘅問題係啦，而係身為一個陪伴者，點可以讓自己個心態係相對嚟講輕省嘅。因為直接啲講，咁佢冧咗啦。咁如果你都係喺咁嘅狀態之下，好大壓力啦，自己有情緒一啲嘅狀態啦，你都冧埋嘅，其實就好難去幫到件事。咁所以最難嘅學習或者最重要嘅就係不斷去思考嘅就係每一日我都要去 support 㗎啦。咁點可以讓自己嘅心態去開心啲，去同我一齊同行呢？就唔係 focus 個問題嘅本身，或者去不斷去好似諗一個方案去解決個問題呢，而係不斷去諗點樣可以陪伴佢喺個生活當中啦，大家都可以有多啲相處同埋開心嘅時候係啦。講真人生都係一個嘅旅程始終都會有一日係分離嘅。咁當去到一啲年紀呢，你就會經歷到好多一啲喪禮嘅活動係啦。咁去得多呢，你就會更加體驗到或者聽得多身邊嘅朋友或者親身嘅朋友經歷，你知道離開呢個世界係冇嘢可以控制到嘅。可能我拍完條片，跟住下1分鐘就唔見咗啦。OK， 咁唔好咒自己先，講笑啫。咁 anyway 啦，都希望呢一個短短嘅分享啦，都可以提醒我哋自己就係最重要係啦，唔好諗解決問題，最重要就係諗緊點樣去多啲享受 here and now 係啦，即係我哋講緊嘅每一個當下係。因為如果冇呢個心態咧，你個心成日都會諗緊點樣解決嚟緊嘅問題，點處理，永遠都會好多嘢諗到出嚟。但係當我哋去諗下點樣享受 here and now 例如我哋去到一個好靚嘅地方係啦，又食咗一個好好嘅午餐，跟住咧又有機會啦拍段片同大家去分享下，記錄下自己一啲唔同嘅心情咁一講完啦，就算點負面都好都會正面咗啦。OK， 咁都希望繼續祝福你啦。係啦，有機會喺我哋嘅 channel 繼續同大家分享咧，點樣可以人生百倍去經歷咧唔同嘅狀態嘅百倍無論高潮低潮或者我哋講緊開心唔開心，都係一個生命嘅體驗
因為當你經歷人生百倍，你就預備埋咧喺人生呢個百倍嘅改變當中咧，唔同嘅 moment 都享受咧喺當中咧學習嘅體會即係好似今次嘅狀態，我都去問天父爸爸點解讓家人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咁雖然話年紀大、生老病死都必然嘅，咁但係都會問嘅，咁但係最感恩問到嘅答案竟然係乜嘢啊？天父話好想咧，佢都會透過呢件事件咧感受我哋家人對佢嘅愛同埋祝福。咁希望呢段分享嘅片都讓你感受愛祝福。好，拜拜。